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好朋友 Leon 啊。今期咧帶大家睇我哋一套國際花城4期4區嘅一個全新單位啊，業主自己都未住就攞出嚟出租啦。家私家電咧基本上都已經配齊晒㗎啦。床啊嗰啲就暫時都未配，到時業主都話可以配埋嘅。國際花城咧總共就分5期開發嘅。而家我哋睇嘅係一個4期嘅。1、2、3期咧，如果你都有留意國際花城呢邊咧，我就俾大家一個建議啦，就1、2、3期咧就可以將佢 pass， 因為咧1、2、3期咧佢每逢落雨嘅季節咧，佢就會水浸嘅，跟住佢車庫裏邊就會有少少滲水嘅地方啦。嗰邊我就唔建議各位粉絲朋友會選擇嗰邊啦。如果要選擇咧，就選擇我哋一個4期同5期，因為佢4期、5期咧都係啱啱交樓嘅，嗰啲下水啊、設施啊各方面啊都係比較之完善。因為1、2、3期咧當其時以前嘅工藝咧就冇咁好嘅，所以咧佢嘅排水啊各方面啊都係相對比較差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4期4區嘅單位啦。呢邊係相當之通風啊！今日將我嘅髮型都吹到有一亂啦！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健身設施啦。嗱，到時你好似平時呢行咁有做 gym 嘅話咧，嗱，好似可以咁樣拉幾下都係冇問題嘅。食飽飯，嗱，呢邊都係一個小朋友一個活動嘅一個空間啦。都係比較多嘅一個設施嘅。小區咧樓下咧仲有我哋一個港澳直通巴士啦，甚至我哋一個去港珠澳大橋嘅一個樓巴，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太子同荃灣嘅，就喺我哋5期嘅一個隔離就有一個總站，發車嘅一個總站，甚至你去到4期一個門口嘅位置咧，都可以坐車可以去到我哋一個拱北口岸同埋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，甚至太子荃灣嘅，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小區售樓部嘅位置咧，仲有我哋一個超市。樓下4期下邊嘅商鋪咧，基本上已經開齊啦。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啦、牙科啦、美容院啦，各方面，甚至我哋嘅餐飲啊，都已經開齊晒啦。晚上咧喺我哋一期嘅一個方向咧，仲有我哋一個小型嘅一個美食街。如果對宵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晚頭黑去嗰邊品嚐一下美食都係冇問題嘅。小區嘅一個周邊配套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有我哋一個坦洲嘅老品牌1+1啦、合盛百貨啦，仲有我哋一個最新開嘅一個潤泰商業廣場啊，揸車都係10分鐘到就可以去到啦。生活配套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喺小區我哋4期嘅一個方位嗰邊，一條直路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坦洲嘅一個老市場，甚至我哋一個興隆嘅一個農貿市場啊。興隆市場嘅話咧，你如果朝頭早5點鐘或者6點鐘過去咧，佢買餸啊、買肉啊嗰啲都係非常之方便，因為好多人喺嗰邊攞貨去批發出嚟賣嘅，所以如果對呢個食嘅方面有追求嘅話，可以去興隆市場啊嗰邊可以去睇睇嘅。一陣帶大家睇嘅呢套咧就係我哋一個4期嘅，面積咧就係108個方4房單位，業主咧而家就開價2500嘅。嗱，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套房嗰度睇睇啦。Let's go。OK， 上到嚟屋苑呢度啊，呢套單位咧係我哋花城4期4區嘅一個單位啊。呢套房業主都未住過，真係全部都係新嘅，啱啱交樓嘅啫。呢啲家私啊嗰啲全部都係業主啱啱配嘅。呢套單位咧就係108個方，3+1又可以講係4房單位啦。而家業主就放2500一個月嘅。OK， 我哋從我哋入門口呢邊過去啦。嗱，入門口呢邊咧，呢個指紋密碼鎖都係標配嚟嘅，開發商標配嘅。哇！關下門先，好大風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一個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啦，呢邊窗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已經封好晒㗎啦。呢邊業主仲配埋咗一個空調喺度，到時業主睇你需求，業主呢邊呢，佢就4間房，暫時都未有床嘅，到時業主話可以配啊。
嗱，到我哋呢個廚房呢邊，呢啲都係未拆封嘅，呢啲燃氣灶啊，呢啲都係未裝嘅。跟住仲有一個消毒碗櫃嘅位置都係冰箱啊啲都，因為業主啱啱交落呢啲都係全部都係未配砌啊。嗱，呢邊就我哋個客餐廳嘅一個生活陽台。到時洗衣機就會放呢個位置。呢邊呢望出去呢，就完全都係冇遮擋嘅，因為後邊都係村裏邊嘅一個魚塘嘅位置。嗱，梳化、茶几啊，呢啲都已經配齊嘅啦。跟住仲有一個空調位，呢個係南北通嘅，就夏天都可以係唔使開空調都可以，因為特別扯風啊。佢兩邊嘅空氣都係對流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主陽台嘅位置啦。主陽台咧就望我哋小區嘅，就唔會話望我哋馬路就會特別嘈。嗱，下邊仲可以，如果有小朋友咧就小朋友玩嘅地方比較多，有3個板塊，呢邊有2個，跟住前邊仲有一個板塊嘅，就係小朋友玩嘅一個地方。嗱，我哋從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第一間房啦。呢個咧通常係攞嚟做書房嘅，空調咧都係已經有砌喺度噶啦。嗱，我哋對面嘅第二間房都係比較之闊落嘅，比較空闊嘅。到時業主都會配埋床俾你嘅。嗱，到我哋呢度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啦，乾濕分離呢啲都係開發商裝修嘅，仲有一大一個飄窗可以坐住喺度沖涼，都係冇問題嘅。仲有我哋嗰個馬座廁。嗱，到我哋主人房呢邊啦，主人房相當之大啊！放一個1.8米嘅大床啦，跟住仲有一個衣帽間嘅一個私人空間啦，空調都係配埋俾你嘅，乾濕分離呢啲都係有嘅。嗱，如果咧對呢套錦繡國際花城4期4區單位感興趣咧，如果4期4區108個方4房單位，而家業主就開價2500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Leon啦，或者加我 WhatsApp，我將詳細資料發俾你又得。到時約個時間去睇下呢套房嘅一個實地情況都 OK 嘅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